香港呢一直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節奏好急，我哋每日都會為生活奔波。但係你仲記唔記得18、22嗰陣時嘅自己？嗰陣時嘅你，中意跳舞，中意唱歌，攝影創作，個個人都唔一樣。中學嘅時候有跳4至5年跳舞啦，嗰時好中意啦。咁亦都因為現實嘅層面，例如讀書啦，咁所以就停低咗跳舞。因為佢有天馬行空嘅想法，但係佢亦都有實行出嚟嘅理念，先至做到咁多嘢出嚟咯。由我開頭咧對自己好冇信心做跳舞啦，但係而家我就係好 enjoy。Just to see the show grow from zero to now, it's incredible, and to be a part of that journey, to be a part of that process, the show is very, very special to me. 我哋可以帶到歡樂俾佢哋，係一件好開心、值得好開心嘅事。希望我哋將來咧都會喺唔同嘅地方啦、唔同嘅平台啦，會有更加多人可以觀賞到我哋創作嘅一啲嘅表演。加油！DDC 一直相信每一個人心入面都仲有一團火，而 Desire City 嘅誕生從來都唔只係一場演出，係一班香港人喺有限嘅資源裏面放工之後，用自己嘅時間重新燃點嗰份熱愛。今次我哋係加咗好多新嘅元素落去嘅，排練緊新嘅嘢啦，希望可以帶多啲新鮮感俾大家嘅。由台前到幕後，到每一位入場支持我哋嘅觀眾，大家都喺度用自己嘅方式守護住香港創作嘅光。Desire City 屬於每一個未曾放棄熱愛嘅香港人。希望你哋都仲記得當年想發光發亮嗰個自己，因為咩時候開始都唔遲。